各位標迷你哋好啊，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咁而家係6點零鐘啦嚇。咁啊豬仔咧就要介紹今日第五隻嘅推介啦。第五隻推介。咁呢一隻咧係 M-Force 嚇 Orient 嘅 M-Force。咁啊如果係 Orient 嘅標迷咧，就一定見過呢一隻手錶啦。咁咧 M-Force 咧。今次我介紹呢隻 M-Force 同之前嘅咧，其實個殼型都一樣嘅，但係個顏色咧就好唔同啊！之前豬仔介紹 M-Force 都係黑殼啊、黑面啊、黑殼銀面啊，或者銀殼黑面啊咁樣嘅。咁今次咧介紹咧橙色嘅 dial 啊，好鮮豔奪目嘅顏色。咁啊嗱，叫得上潛水錶咧，就要時分秒針，加埋黑度都要夜光嘅喎。再加埋嗰個啤數上面嘅點點都要有夜光，我哋一齊照下個夜光先。好啦，哇，框住個夜光俾大家睇先。哇，個夜光好光喎。好啦，個啤數上面咧就係做咗一個不鏽鋼嘅拉絲花紋嘅，同之前咧好唔同啊。之前咧個啤數咧。上面咧只係做咗好多時，譬如 Marco 嗰啲咧，淨係做咗鋁片圈嘅。呢一個咧就用咗拉絲嘅不鏽鋼，做咗不鏽鋼不鏽鋼圈嘅。咁而旁邊嘅位置咧，都係做咗啲狗牙坑嘅打磨㗎，都係做咗啲狗牙坑嘅打磨。好啦，錶冠位置咧就擺咗喺3點位置，做咗一個螺旋式鎖錶冠，做咗一個螺旋式鎖錶冠嘅。咁剔起個錶冠咧，就要解咗個鎖嘅嚇，200配合200米嘅防水㗎。提到 M-Force 咧，就係一隻 M-Force 係咩意思咧？就係一個 Mechanic Force 啊！呢個 Mechanic Force 咧就係咧一隻自動嘅機械潛水錶。咁而呢潛水錶咧仲有3防功能嘅嗱，防水、防磁、防震係啦，3防功能。咁防水嘅級別咧，仲要達到 ISO 6425嘅標準認證嘅。咁啊，所以咧佢係一隻咧不折不扣嘅潛水錶啊！咁我試下放開個錶冠先，向下轉動放開個錶冠。好啦，咁呢隻機芯咧就用咗呢個 F6 727嘅機芯㗎。咁剔起個錶冠之後咧，有停秒功能嘅，有停秒功能嘅，向下轉動，順時針方向校時間嘅，校到6點零鐘附近呢個位置咧，撳翻入去嚇，有少少輕微、好輕微嘅虛位，啲係啦，校半格校入力，半格向下轉動校入力嘅。黑盤白字嘅日曆槍，好，校完晒之後咧，撳翻入去，向上轉動鎖翻緊個錶冠，扭到扭唔到為止，差唔多3個圈先鎖翻緊個錶冠嘅。咁啊嗱 M-Force 咧個外形咧最特別嘅咧就係有呢個泵把護住嗰個錶冠位置嘅一個泵把喺度嘅，個泵把都做咗拉絲花紋嘅槍黑色電鍍。咁錶殼位置都係做咗，啤數嘅位置都係做咗一個槍黑色嘅電鍍嘅嚇。咁好啦，錶腳位置做咗銀色嘅不鏽鋼殼啦，做咗拉絲花紋嘅。你見到佢咧，錶腳位置做拉絲啦，呢度有一點係拋光，跟住拉絲，延伸到側邊部分咧都做咗拉絲嘅花紋。錶帶方面啦，好啦，錶帶咧就做咗一條實心嘅不鏽鋼錶帶嘅嚇。咁啊，亦做咗 H 型嘅拉絲花紋嘅條錶帶。好啦，錶扣位置啦，一個摺疊式嘅保險錶扣啊，打開咗之後咧，撳掣褪咗出嚟咧，就係一個 Orient 嘅雙絲嘜頭 logo 嚇。咁打開之後做咗銀色光身嘅薄橋。一個螺旋式嵌入嘅底蓋啊，寫住咗 Orient 嘅 M-Force 嘅喺中間，咁啊亦都睇到咧寫住咗咩？最重要豬仔成日所講嘅3隻字 Made in Japan 係啦 ，M-Force 係日本製造㗎 ，Made in Japan。F672嘅機芯 ，Epson 嘅自家機芯啊，都係用咗 Diver 200米嘅防水不鏽鋼嘅底蓋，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啊。其實咧佢嘅配置真係齊晒㗎啦。老實講，夜光啦。ISO 嘅專業潛水認證啦，6425，跟住咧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好清澈啊！塊玻璃都係做咗 SAR 塗層添，呢塊藍寶石玻璃錶面
嚇，唔係 AR 係 SAR 塗層添。好啦，再加上咗咧，佢係 Made in Japan 嘅喎，日本製造嚇。成隻錶咧有啲手感嘅嚇，有啲質感嘅。M-Force 咧重手一啲嘅。好啦，咁啊嗱，呢個錶徑啊，想同大家講一講啦。個 size 咧45嘅個 spec 就寫45mm 嘅錶徑，咁我試下度下先。嗱，我都唔知點度啊！呢隻老實講，打斜度啦嚇，1至8咁啦嚇，咁45.4嘅度出嚟，45mm嘅錶徑。咁個厚度咧13.5mm嘅厚度。甩 to 甩咧就係做咗50，係啦50mm嘅甩 to 甩。好啦，試下戴上俾大家睇咩感覺。一隻 M-Force 啊，一個係東方嘅招牌潛水錶啊。嗱，佢嘅質感咧就比 Marco 咧，即係 Orient 嘅 Marco 咧比較強悍一啲嘅。用料咧鋼水咧都係比較好一啲嘅嚇，鋼水都係硬淨一啲嘅。咁再加上咗咧，佢防水、防磁、防震啦，3防功能攞咗 ISO 6425認證啦，藍寶石玻璃再加咗 SAR 塗層嘅，咁啊而呢個 Marco 就淨係做咗藍寶石玻璃錶面啦。如果 Marco 3至Marco 4、Marco 5咁同埋咧呢隻係 Made in Japan 嘅，日本製造嘅。咁豬仔推介呢隻東方嘅 M-Force Mechanic Force 究竟係幾多錢咧？噔2500蚊，係啦2500蚊。豬仔推介2500，咁我 search 下先，究竟出面係做緊幾多錢呢？因為我都有啲疑問啊。因為個標迷話過俾我聽，佢出面買個3000幾蚊，我睇下係咪啊？係喎，出面由3600啊、4500啊不等喎。豬仔推介2500蚊，係啦，咁啊非常超值啊！咁豬仔得2隻現貨啫。咁如果中意鮮豔奪目嘅錶面嘅錶迷咧，係啦，咁啊潛水錶咧係一個唔錯選擇，因為潛水錶好多時都係黑啊、藍啊、綠啊呢啲顏色嘅，咁咧而橙色咧就比較少啲，唔係冇，比較少一啲，係啦。咁啊，如果你中意一隻橙色嘅，係啦，而又中意東方呢個品牌咧 M-Force 係唔錯嘅選擇啊，一隻潛水錶。好啦，咁如果中意豬仔呢條片嘅推介咧，嗱豬仔有2隻現貨嘅，可以喺封面嗰度咧揾豬仔 WhatsApp 電話啦 ，WhatsApp 俾豬仔又得，打俾豬仔又得嚇，話俾我聽想喺佐敦店攞定荔枝角店攞，好冇？咁啊呢隻東方嘅 M-Force 係啦，咁好啦，咁啊如果中意條片嘅錶迷，記得俾個 like 讚下豬仔啦。豬仔每日都好努力咁介紹唔同類型嘅手錶俾你哋。如果未訂閱我 channel 嘅話咧，記得撳埋鐘仔訂閱，好冇？我哋下集見，拜拜。